你放心，我實同你玩落去嘅。等你試下我哋廣東嘅人頭樁啊！哎呀，我頭啊！哎呀，哇！你兩踩過追3年啦！哎呀！喂，你幾個頂唔頂得住啊？頂得住！我頂唔住啦！你打佢落嚟啦！散老婆，你殺穩馬步啊！老婆，小心啊！我會啊！哎呀喂，中獎啊！哎呀！要求嘅啫。快截住我老婆！哇！佢哋揾人幫拖喎。點啊？唔怕，照打可呀！大家小心啊！大家小心啊！你睇，你哋廣東人一打就散晒啦，散晒啦，散晒啦！喂，仲頂唔頂得住啊？頂得住嘅，問題唔緊要。點啊？淨係得2條撐頂住你啫咩？哼，下邊唔係有6條柱頂住你啊？你點支持咁耐啊？打完都要做我女大。喂，連班馬拖都手軟啦，打啦！哎呀，你掹我條筋，插你條眼！睇錢，睇你上唔住攔唔住。哎呀，有事！哎呀，打翻你祠堂啊！哎呀，打隻啱啦，冇事啊嘛，冇事冇事。你好都好。哎呀，阿老，俾佢，哎，俾佢！哎呀，打你仔！捉得住，踢我啊！哎呀，我輸啦！哎呀，唔係馬玉官，你太令我失望啦！你唔失望，我失望咧。你點解會輸㗎？哎呀，哇！你太好打啦，我唔夠你打。小姐唔好意思，我冇辦法娶你啊。